真係估唔到，啱開通珠海到香港嘅直通巴喺華發商路可以坐到香港嘅遠方尖沙咀。旁邊呢個發展商真係好醒目，即刻搞得㗎，仲要係現樓啊，而且係樓層任選嘅。就係呢個77平咧，可以做到3個單位。呢邊係廚房位置嚇，到時交樓3件路都有一齊食嘅。到時係櫃咧都係幫你做好嘅嚇。呢邊咧係我哋嘅餐廳位，再過嚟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嚇，大梳化嚇。最緊要咧過嚟用佢呢度望一望啦，前面呢個位置啊就係華發商都咧，咁啊落樓咧步行5分鐘就到啦。出面咧仲有大海嘅景觀嘅喎，高層咧望到海景都好靚嘅。嗱，而家咧睇緊我哋休息區嘅佈局嚇。77平做到3房，洗手間咧都同你做埋乾濕分離嘅效果嘅。嗱，呢間咧就做書房啦，樓下有公園嘅，呢邊咧就係客房嘅，有朋友過嚟又可以住。呢間就係我哋主人房啦，都幾溫馨啊，可以擺埋個衣櫃嘅。依家咧總計108萬，任你挑選嘅，有中意朋友快啲過嚟揀單位啦。